睇中山寶兩個 channel，咁啊 Kiki 啦，今日咧就翻到我哋嘅華發觀山水啦。咁我哋華發觀山水嚟講咧，呢個月咧都係出咗最新嘅政策嘅，就係我哋13棟咧就而家咧就喺印籌嘅階段。咁我哋13棟嚟講咧，而家係有40棟可以印籌嘅。咁我哋圍到咧就係我哋嘅8樓啦、9樓啦、10樓啦、11樓、12樓、18樓、19樓、29樓、30樓同31樓。咁呢個樓層嚟講咧，我覺得都係 OK 嘅。我哋而家在售嘅面積嚟講咧，就我哋95方坐我哋108方。咁我哋95方咧係一個3房2廳2衛嘅。咁呢個戶型嚟講咧，都係比較受我哋一個香港街坊嘅歡迎啦。點解咁講咧？因為我哋有2個廁所，咁我哋早期嚟講咧，85方係得1個廁所嘅。咁用起身嚟講咧，呢個功能性會強好多。咁我哋而家圍到嘅總價 total 嚟講咧，都係比較筍嘅。咁可以睇翻啦，我哋成個13棟嚟講咧，單邊位咧就我哋嘅03同04單位咧就可以望到我哋嘅湖景嘅。咁我哋嘅01同我哋嘅03單位咧，佢係即係同我哋15棟係連埋一齊嘅，所以咧佢成個望出去景觀上咧都有完全唔同嘅區別嘅。咁我哋咧就可以實地去睇下，即係邊個單位咧就啱自己心水。咁我哋13棟嚟講咧，都係我哋觀山水而家最後加推一個帶湖景嘅單位啦。咁後期想揾湖景嘅話咧，就要去到我哋嘅一個8棟啦、9棟啦，佢個價錢嚟講咧都會稍為貴少少嘅，因為咧係直線可以望到我哋嘅湖景啦。咁13棟嚟講咧，而家係一個印籌階段，咁我哋嘅準實價錢嚟講咧係仲未落實嘅。咁我哋印籌金咧就係圍到2萬蚊，咁到時咧我哋可以即係售嗰陣咧，我哋就會寄一個總價俾你去睇下係咪啱自己心水。咁如果啱心水嘅話咧，我哋可以直接幫你轉訂金都 OK 嘅。如果係唔啱嘅話咧，我哋嗰個印籌金咧都會退翻俾你嘅。咁呢個咧就唔需要太過擔心。咁我哋而家咧就睇下我哋一個13棟嘅戶型間隔度嘅係點嘅先。而家咧就到咗我哋13棟嘅12樓啦。咁我哋今日咧就主要睇翻我哋嘅景觀度係點嘅先。咁我哋最推介咧就係我哋嗰個03單位同04單位，因為全部都係單邊位，所以佢嘅視覺係最靚仔嘅。咁我哋下次咧再睇下我哋02同01單位係點嘅先。咁我哋呢個單位嚟講咧係做咗一個2梯4房嘅設計。咁我哋前面2房咧都係95方啦，都係鏡面單位。其實觀山水嚟講咧，戶型間隔都係大同小異嘅。咁前面2房咧就我哋108方，都係4房2廳2衛嘅。咁我哋呢個95方嚟講咧，佢就會比較實用少少，因為多一個廁所嚟講咧，其實居住嘅體驗咧就係唔同少少嘅。咁我哋呢個咧就係帶埋精裝修出售，咁而家咧就係現房嘅狀態。咁我哋開發商咧係需要內部去裝修嘅。咁圍到咧就係明年嘅1月份先可以收樓。咁我哋而家一鏡到底俾大家睇下先。
呢套95方嘅12樓嘅13棟已經睇完㗎啦。咁呢套單位嚟講咧，我覺得係比較推薦嘅。我哋03單位咧會比我哋嘅04單位咧會稍微貴少少，因為景觀上咧就會靚好多。咁可以睇翻啦，我哋03單位嚟講咧，可以直望住我哋嘅湖景啦，即係側邊可以睇到我哋嘅釣魚台，以及我哋嘅一個別墅景啦，仲有我哋神灣嘅城市景，仲有我哋小區嘅來源嘅。咁呢個景觀上咧，佢會比我哋04單位咧會靚仔好多，因為04單位我睇翻我哋18棟咧係有少少遮擋嘅，所以咧望出去景觀嚟講咧係冇咁開朗嘅。咁呢個位置嚟講咧係空咗噶嘛，所以望出去景觀嚟講咧就會開朗好多。咁我哋成個03單位咧都係朝東南方向，咁東南方向嚟講咧，即係風水上咧就會靚仔好多。咁我哋而家總價嘅 total 嚟講咧，就係60萬到66萬咧就可以買到噶啦。咁我哋即係樓層唔同咧，佢嘅價錢都有少少區別嘅。咁我哋內地嚟講咧就係一個一房一價嘅，咁係主要咧就睇翻我哋嘅高低係有少少區別嘅。咁我哋而家咧就可以睇下我哋呢個108方嘅04單位，咁呢個04單位嚟講咧，佢嘅私密性會相當高，因為我哋前邊咧就有一個防火門，平時咧就係冇咩人會走過嘅。咁我哋呢個04單位嚟講咧，呢條走廊位嚟講咧就可以放下自己嘅櫃身都係 OK 嘅，即係放下啲鞋都係冇問題嘅。咁而且嚟講啦，我哋所有108方嚟講咧都係有一個窗嘅位置，所以成個空間嚟講咧就唔會係特別嘅暗。咁呢個單位嚟講咧係正朝南嘅方向，咁我哋而家咧就一鏡到底俾大家睇下先。呢套13棟嘅12樓嘅108方咧就已經睇完啦，係做咗4房2廳2衛嘅。咁可以睇到啦，我哋成一棟嚟講咧，佢係朝南方向，但係呢個單邊位咧佢係偏西嘅，咁所以咧就會有少少西斜。景觀上咧就係最好嘅，咁可以睇翻啦。我哋呢個視角望出去嚟講咧，其實咧係非常之開朗嘅，即係前邊係冇咩太大嘅遮擋啦。咁而且嚟講，我哋呢個11棟、10棟、9棟咧，佢距離都係比較遠嘅，差唔多係有100米左右，所以咧就私密性都會高好多。咁我哋而且咧就呢個側邊位咧係比較靚少少，可以睇翻，可以望到我哋嘅一個別墅景啦，仲有我哋一個神灣嘅景色。但係咧我哋單邊位嚟講咧都有少少缺點，就係我哋呢個側邊嘅位置咧，會比我哋嘅前邊嘅95方咧係會有少少遮擋嘅。咁我哋呢套總價嘅 total 嚟講咧，就係為到
67萬到75萬，主要咧就係睇翻我哋高低樓層咧，佢會有少少區別嘅。咁我哋而家咧就睇下我哋嘅生活陽台嘅景觀。咁我哋生活陽台嘅景觀嚟講咧，就係望住我哋一個山景嘅位置啦。咁呢個山景嚟講咧，佢係距離我哋天塔都係非常之遠嘅。咁而且咧就係望住我哋嘅中軸位置啦。咁我哋前邊咧就係我哋嘅1到6棟啦。咁1到6棟嚟講咧，佢係抵押咗俾銀行，暫時咧係唔出售嘅。咁而且嚟講咧，我哋1到6棟嚟講咧，我覺得位置咧係冇咁靚嘅，因為比較接近我哋嘅山啊，所以咧佢嘅蚊咧就會特別多少少。咁我哋呢套單位咧就已經睇完㗎啦。咁我哋觀山水嚟講咧，一直咧都係比較受我哋嘅香港街坊歡迎啦。咁我哋30分鐘咧就可以去到我哋嘅港珠澳大橋啦，咁再圍到30分鐘咧就可以去到我哋嘅中山市區啦。咁呢度嘅話咧，我覺得買呢度嘅話咧就買一台車會方便啲，因為我哋出入嚟講咧係去我哋大少少嘅商場嚟講咧都要係圍到10零分鐘嘅。咁但係咧我哋呢度總價嚟講咧就比較低，即係銀碼嚟講咧比較低，所以咧你可以用最低成本嘅錢，跟住去享受我哋內地嘅生活。咁而家港車北上嚟講咧都係一個熱潮嚟㗎嘛，即係好多人咧都係喺香港揾錢大落使，咁就會襟使好多嘅。咁有興趣嘅朋友咧都可以關注我哋嘅 channel 啦。咁我哋喺香港咧都有中港巴士可以去到你香港指定嘅位置過嚟呢度接你過嚟睇下都 OK 嘅。咁我哋啱心水嘅話咧就可以整翻套。咁如果唔啱心水嘅話咧，我哋都會送你翻去嘅。呢個係唔需要擔心嘅，因為我哋而家咧就係非常多支睇樓團㗎。咁睇樓團嚟講咧，佢都會以嗰啲旅遊啊、飲食團咧就你出嚟過嚟玩2日。咁實質嚟講咧，其實咧都係帶睇嗰啲比較偏嘅屋苑嘅，即係例如我哋一個南城香山小鎮啦，都係以前我哋一個旅遊團最熱銷嘅一個屋苑嚟嘅。咁呢個屋苑嚟講咧，佢銀碼確實係比較低，而且嚟講咧景觀係比較好嘅，因為可以望住我哋一線嘅海景啦。但係咧佢都會即係有少少風險，就係而家已經係停工緊㗎啦。咁我哋所有旅遊團嚟講咧，都係揾一啲最低價錢俾大家去睇嘅，因為咧旅遊團嚟講咧長者係比較多，所以咧佢哋手上嘅資金嚟講咧係有限嘅，即係如果話買幾百萬咧，可能比較難，但係買10零萬咧，可能會比較容易 sell。跟住佢最後一站咧都會去我哋嘅車位。咁車位嚟講咧係一個最大嘅中伏嚟嘅，因為咧我哋一個收益回報係唔成正比嘅。咁我哋呢期嘅視頻咧就已經截到尾聲㗎啦。咁有興趣嘅朋友咧就可以關注我哋嘅 channel 啦，另外多個灣區朋友。咁我哋下期再見啦，拜拜。